仲可以再去啊！嗰度仲有幾間，咪口痕頂癮啊！呢度買咯，係薑汁糕，咁係唔係套餐裏邊嘅。我最初咧以為佢係凍嗰種上嚟，原來有煎掉嘅。咁啊食個開心，食個暢快，咁嘅啫，係咪？樂豐廣場啊！觀眾大家好，又嚟到星期五，咁啊我哋翻到嚟廣州啊，又落雨，一翻到嚟廣州就落雨啦。琴日我哋開緊車翻嚟嘅時候，已經聽到收音機講話會落雨，不過翻到嚟冇雨停咗咧。嚟到今日，琴日星期五啊，琴日星期四啊，今日星期五，星期五一樣係落雨。反正打開個天氣預報，日日都落雨。係啦，今朝又落一場，先頭又落一場。真係犀利！氣候咁啊！熱帶氣候，馬來西亞炸落完，第一落完笪地又好似就係乾咯喎。唔係一落完出大太陽啊！中午，真係犀利！唉，真係，不過有個好處就冇咁熱。係啦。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工業大道北，我哋去寶業路行下沙縣市場。咁啊，好耐未嚟過呢度嘅咧。今次嚟行下。你呢個天落雨，冬天就唔想落雨。係海珠唔係老城區嗰部分啊，我講。即係南華西嗰啲唔計啊，會塞車嘅咧，基本上就係呢條路噶啦。昌江路都算老城區嘅，呢度咧條路整到咁闊都會塞車嘅，就係呢度咯。塞得幾犀利！但係咧，我哋開車翻嚟啊，後邊冇錄影啊，我諗唔到又唔係好塞車啫喎，限行啊，可能即係佢過咗嗰啲節日咧就唔限行啊，還算可以啊，翻到屋企。邊就係樂豐廣場，咁今日我哋唔會去樂豐廣場，我哋去寶業路往寶崗大道啊、江南西嗰個方向行過去嘅。應該會翻去寶崗大道嗰邊食晚飯，咁但係咧，亦都去睇下而家沙縣市場變成點啊？買就應該冇乜嘢買㗎啦。但係就睇下而家以前嘅宵夜街啊。變成點啦嚇？寫條宵夜街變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寶業路係寶業路係。太耐冇嚟，真係太耐啦真係。咗間全季酒店喎，呢度係停車場嚟嘅，即係喺呢度樓上係全季酒店喎，真係太耐冇嚟啊！即係如果你哋嚟可以。樓下呢度係蜜雪冰城，樓上咧就係武林廚神。呢度咧就係全季酒店，哇！越開越多嘅全季酒店。我覺得廣州嗰啲酒店越開越多。酒店越開越多。聽日我哋又係全季酒店咯，不過都係樓上。唔知點解變成咗旅遊城市啊？咁啊好啦。真係廣州。嗰啲工業趕走晒啊嘛！次行到工業大道，我都會講一次。以前咧呢度好多工廠㗎，有不少以往嘅觀眾其實都喺度做過嘢，而家變咗賣樓嘅地方啦。對面咁咧，廣州咧以前啲天氣就好差嘅。早排啊，我咪就係大學同學聚會嘅，我識咗好多年啦。佢當時嚟到廣州嘅時候咧，佢哋可能會喺珠海啊、東莞啊嚟到廣州嘅。咁啊叫啊輝哥帶我去環市路行下睇下大城市係點啦咁啊好啊帶啦一去到佢哋死咯，點解嗰啲空氣咁差嘅？當時係大概2000年到啦，2000年前後啦，非常非常之差。咁啊後來咧就滴起心肝，將啲工業企業啊搬走咗啊，咁啊迎嚟咗當時啊一個比較好嘅發展啊！搬走咗之後咧，咁啊環境就好咗好多咯。不過咧，付出嘅代價亦都係比較唔好講沉重啊，比較大嘅，就係咧嗰個好多事情都追唔上其他城市嘅發展。因為以前咧廣州嗰啲工業企業咧市中心你冇辦法㗎，嗰啲咩硫酸廠啊，你聽起個名都驚啦，後邊街嗰度。係啊，嗰啲咩電池廠啊，哇幾多年未溶解得到喺後邊街嗰度，咁你唔掂噶嘛，係咪先？你嗰啲煙啊、嗰啲味啊，
唔得嘅，唔得嘅。咁後來咧，慢慢遷咗出去啦，咩港鋼啊嗰啲搬到老遠啊咁咧，港船啊搬咗去唔知南沙個好遠嘅地方咧，咁啊慢慢環境就好咗咯。以前咧煙塵滾滾啊，好似我哋呢啲人咧怕熱啊，咁咧嗰陣啊喺條街度行啊，係哇好勁嗰啲熱浪吹埋嚟㗎，好痛苦好怕㗎。咁但係依家咧就唔會啦，依家咧就係天氣熱嘅啫，咁再加埋啲樹木夠多，咁咪舒服咯。哇！仲有啲咁嘅舊樓添，呢個唔拆得㗎係嘛？唔係唔拆得，係冇錢拆。冇錢拆哦。你睇下人哋，你試下財政唔使撥款俾人哋啦。以前呢度係好多工廠啊，咁好多宿舍嘅。對面呢啲咧就係當時啲工廠宿舍。咁至於係邊個廠，我梗係唔知啊。包括好似裏邊呢啲咁啊，什麼廣船啊、廣重啊，嗰啲全部喺晒呢度咯。而家喺呢度住緊嘅咧，好多都係當時一啲工人啊，退休工人啦，咁啊佢哋唔落雨咪喺度捉下棋咁咯，落雨都係喺度捉下棋咯。譬如好似面前呢幾位叔叔咁，同埋以前寶業路呢度係宵夜一條街咯，而家就準備變成升級改造啊，準備變成新嘅宵夜一條街咯。譬如好似前邊呢棟屋咁咧，之前啊係拆晒㗎，但係而家變成咁樣樣啦。好似臨街嗰啲重新。係啊，好多都改造過、翻新過。啊，佢又唔會拆咗佢，因為拆咗佢要賠錢㗎嘛。點賠咧？如果拆晒啲叔叔啊冇地方捉棋，咁啊唔得嘅。以前呢棟樓係一間爛屋嚟嘅，而家就變成咁啊。同埋隔離呢個大排檔變成咁啊，應該未翻新好嘅。可以點大排檔變成咁喎，叫做星記。係咪餐廳咧？我估係啊。喺廣州新開得嗰啲都係餐廳啊。我重新翻新過之前，仲係好爛嘅。其實啲人話唔好整路啊，梗係整路啦。整路梗係整路啦。要維護㗎嘛。係啊。原來呢個係蛋糕鋪嚟嘅，樓上似係餐廳咯，乜樓下賣蛋糕嘅咯。但係我睇見係美蛙魚，應該都係食啲辣嗰啲嘅，整得幾好睇嘅。佢樓上係食嗰啲辣蝦川菜嚟嘅，星記啊！廣州有好多美食街啊，都係會同民居混埋一齊咁啊！西華路最出名㗎啦。咁第二個我覺得會係呢度咯。咁啊天河南都係嘅。其實天河咧好多時候都係商場喺隔離啊，美食街先至係最吸引㗎嘛。咁啊仲有江南西其實都係嘅。對面啊潮汕魚粥。喺寶業路仲會有呢啲三角形頂嘅舊屋嘅，呢度有一個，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啲舊廠房啊。咁所以呢一區咧，其實係好多長者會喺度住㗎，好多㗎。又有餐廳啦，對面利口福。我之前直播帶大家嚟過一次，又有腸粉啦，嗱，我見到對面有，係啊，呢度點解要圍住唔知啊？人哋啲屋咯，可能係嗰啲舊嗰啲宿舍樓咯。以前阿文英就有一段時間住呢度，究竟係住呢度定係佢有一間屋我就唔知啦。阿文英係我身邊咁多同事最多屋嘅，起碼有5間，係啊。你驚死人哋唔知佢多屋咁啊？好多屋㗎度，呢度都有㗎。哋大過我哋少少嗰輩咧，都係咁嘅。嗰啲老人家咧，都可能會有一間半間屋咁啊。老人家梗係要交俾啲後生咁啊。文英就負責 hold 住啲屋嗰個人咯。係啊。面嗰度已經差唔多起好啦。佢對面嗰度咧會係一個美食街嚟嘅，以後喺度都已經做緊裝修，可能招租緊㗎啦已經。對面嗰度。
咁啊，以前咧，我哋啱啱開始嚟寶業路拍攝嘅時候咧，就係呢度都好多餐廳嘅。依家就即係拆咗不少去咯。見到有啲起緊可唔嘅。可以翻返嚟咧？啊，食雞專門店應該唔可以咯，真係，淨係得可能會係奇樂多仲喺度，唉，唔知點。雞嗰個又平又好食雞嗰個好食，係咯，坐喺天棚咁樣食啊嘛。你食過啦，上次去喺佢消失之前，係啊，消失之前去過一次，好在嘅。面前呢一堆咁咧，之前都係餐廳嚟㗎，冇晒啦，嗱變成咁啦。佢應該係會變成一個新嘅餐廳或者美食城咁嘅東西。冇咗啦，豬紅湯最好食嘅豬紅湯又喺呢邊嘅，對面仲寫住事業中添啦。佢可能等夏天啊，想咁啊又嚟到菜市場，我哋好耐都未嚟過嘅鯊魚市場。我周圍行下、逛下，睇下而家變成點。到夏天，究竟啲菜販又會賣啲咩咧？不過咧，菜就一回事啊。呢度咧係賣豬肉比較平嘅。呢度仲有好多呢啲舊屋，個牆咧係畫到黃色咁樣嘅咯，好特別嘅。同埋呢啲仲要爬樓梯上去，冇加裝電梯。我記得有一次有觀眾叫我嚟拍攝過，佢以前曾經住過喺呢度，就喺幼兒園樓上。而家就變成咁，點解會仲有啲網嘅咧？因為咧防盜網嗰陣咧，大概90年代咧治安唔好啊，好多人入屋偷嘢啊，咁啊要整個防盜網咯。後來咧亞運會期間就拆咗好多去，呢啲咧就仲保留住到咯。都係習慣嚟㗎啦，同埋可以擺下啲花盆咯。係啊，其實好老實講啦，啲技術已經唔同啦。第一，依家咧就確實係少咗好多盜賊，呢個係真嘅。第二個咧，其實如果嗰個盜賊真係要入去咧，喺嗰度入咧，其實呢啲防盜網對佢哋嚟講都冇乜效用嘅啫。越秀區就有西華路，海珠區就有西華街，冇錯啊，呢度就叫西華街。前咧有好多人啊，就住呢啲宿舍咯，咁啊係單位分配嘅。咁咧當時仲係有使用權，冇嗰個所有權㗎。咁啊有時候咧要分配咗啲一樓嘅咯。咁當時梗係覺得唔好㗎啦，一樓點住啊？但係反而慢慢咧又可以變成出租所用喎。咁啊都好嘅嗬。但係如果講到住咁啊，梗係最好可能呢種樓中層會舒服啲咯，3樓咯。哦，呢個都已經有加裝電梯嘅，哇！全部都係賣晒車咁喎，已經有荔枝、妃子笑15蚊一斤。係邊度有糖水鋪啊？唔知仲喺唔喺度添喎，去睇下啦。有就食啦，好唔好啊？香港咧就有功夫啊，買豪車啊咁啊就唔係好啱嘅，唔合法嘅。但係咧喺內地咧，廣州咧其實冇所謂咧，呢啲屋咧當時唔係同佢入息收入作捆綁嘅嚇，即使係咧當時都收入不太高，咁啊慢慢咧又最緊要有個停車位，其實就可以買到車嘅啦。最緊要係有個停車位，而唔係架車貴唔貴咧？其實唔係好貴嘅而家啲車。好似話香港嗰啲啊，公屋啊。查到你係住公屋，唔俾喺大陸買屋。哦，梗係㗎啦，梗係啦，大把古惑招可以係住緊公屋有大陸買屋啊！
螞蟻搬家嘅又有啦，搬啲錢翻嚟啦，唔行銀行。唔係啊，佢嘅意思話充公啊，大陸間屋會充公啊。大陸點會充公啫？傻嘅，係嗰間公屋要佢交翻出嚟啊！冇得住公屋，大陸充公你香港政府點充公到大陸嗰間屋啊？唉，發神經啊！大陸都大陸充公唔到大陸嗰間屋啦，係咪先？唔係。毒販啊，嗰個有一個啊，之前毒販啊賣白粉啊打靶啦，唔充公得到啦，係嘛？唔得。呢個電梯係幾好啊！我哋第一次嚟沙縣市場嘅時候，咪見到佢修建呢個電梯咯，好壯觀啊！呢個電梯你睇有幾多棟啊？5棟啊，足足。哇！好壯觀啊！好壯觀啊！真係。哇！佢個連路好長啊！好長啊！呢度啊夠晒繁忙啦嚇，賣粽㗎啦，因為已經去到差唔多端午節㗎啦，再過多2個星期就係㗎啦。下個星期就已經係端午節嚟㗎啦。喺呢度仲跌咗隻粽添，10蚊3隻咋。不過我覺得應該係芳村啊肥姨嗰啲會好食啲咯。咁啊仲有斬料啦，一切都有。呢一堆又拆晒啦！之前我哋喺度買過斬料㗎，呢一堆屋而家變成咁啦，係咪？呢一堆屋冇晒，大翻身啊！佢又唔係話將佢剷到平地咁樣，然之後起過佢係有啲屋實在太舊啦，咁樣重新翻新過咯。其實有時候可能佢呢啲屋咧，第一可能原先係市政府持有嘅，咪容易搞啲啦。如果唔係嘅話，要傾嘅，唔係話你夾硬話我要翻身就得嘅。咁咧仲可能會仲出啲修繕基金添㗎。我覺得龍津路要改造。龍津路要改造啊！其實對面呢幾間屋都唔算舊嘅當時。我呢度都變咗咁多鋪頭喎。之前啱啱開嘅時候，我哋都行過，當時都仲未有賣呢啲濕貨嘅，而家仲賣埋雞添，有2檔。之前都係賣下衫啊，賣下呢啲麵啊咁嘅啫嘛。老港集中地啊！其中另外一個咧多廣州人住嘅地方，正如先頭所講，當時咧有好多工廠嗰啲工人啊，嚇，就算佢退一萬步，佢唔喺廣州出世到，佢都係喺度住咗好多年㗎啦。其實你可以咁理解，廣州人嘅集中地就以白鵝潭為中心，一圈就係咁樣啦，就係咁樣啦。因為太舊嗰啲外省買咁就唔中意買嗰啲。你就算係外省人，我有錢我都唔會買呢啲啦。一路去到，譬如你白雲啊，或者天河啊，其實嗰啲就外省多㗎啦。佢寧願住遠啲，佢都唔會買呢啲嘅，係咪？先唔好講佢買唔買得起，總會有人買得起。嗱，好似呢啲咁樣就睇下算㗎啦。佢哋冇可能會買呢啲，除非完全買唔起，又或者係單位分配咯。有㗎，因為有好多郵政啊嗰啲咧都係單位分配嘅，我都見過。咁佢哋都係外省人嚟嘅，附近都有郵政嗰啲單位宿舍嘅。好舊嘅廠嗰個宿舍。咁啊，工廠就冇，但係咧服務公司啊同埋人力資源公司咧就會喺呢度嘅咯。咁佢哋呢啲係做咩嘅咧？就當時有好多退休工人，你唔可以趕佢出去社會噶嘛。又或者趕佢出去社會嘅意思就係俾社保發工資啊，都係要照顧佢哋。譬如話，可能佢哋要睇病啦，佢哋有醫療啦，即係以前係啲廠各種咁樣，佢哋就要生成一間公司，由廠注資俾佢哋嚟養住呢一班人咯。行咗咁耐咧，係想揾翻豬紅湯嗰間檔嘅。呢度過去肯定唔係嘅啦，冇餐廳嘅，揾極都揾唔到啦。呢啲咧就係即係個城市升級改造咧就冇咗嘅地方咯，嘅鋪頭咯。
仲有車庫出售15至23萬，好夠下嘅。呢都唔夠解渴。嗱，豬紅湯飲唔到，佢買咗呢支可樂飲，唉，太熱啦！我咧就經常去推薦大家翻嚟廣州遊玩嘅，不過實話實說，呢啲天氣咧並不太合適嘅，即係濕熱啊，真係好勁嘅濕熱，一落全場雨，今日已經算好啦，唔係一落完雨就出行太陽嗰種。如果係嘅話，仲痛苦。我又唔想出街啊，而家起碼都仲涼涼地嘅。其實啊，去到7、8月嗰陣，喺條街度行，一路行一路流汗咯。係啊，呢個時候咧就並不是翻嚟廣州遊玩最佳嘅時候嘅。你睇下，咪而家落下雨都好啊。你睇下尋日佢嗰個拍陽江嗰個，其實我哋仲有幾個點仲想去㗎。熱到水暈啊！我哋嗱咁嘅，同大家講個古仔啊。其實剪輯咧，我係剪走咗嘅。有一段咧，我哋去嗰個市場啊。如果大家有睇嘅話，我哋嘅市場買去到睇完，其實係翻咗酒店，坐到夠鐘，吹咗好耐冷氣，先至再去食過。喺影片度見到好似我哋同一時間做，其實係分開，中間隔咗成個幾鐘頭嘅。太熱啦，翻咗去酒店瞓咗個小覺，吹下冷氣咁嘅。喺影片度就以為我哋係啱睇完，唔係呢度過去，肯定唔係呢度過去。冇咗咧，冇咗啦！阿老闆已經退休啦。揾唔翻。係啊，叫咩希咁噶嘛？我記得係。好鬼難行㗎啲路。係啊。我哋咁都行唔到啦。揾唔到啦！而家係收工時間。關2個12蚊啊！真係一啲最貴嘢。市場都會買啲嘢啊，買啲餃子，同埋呢度有馬缸鵝食咯，即係開平馬缸鵝啊！呢度有，其實呢間整得幾好食嘅，好似。不過我諗都唔夠。冇可能會好得過喺開平嘅，真係好好食嘅，無論佢咩做法都好。係啊，真係可以去試下你。尤其係個燒鵝啊嚇，仲可以再去啊！嗰度仲有幾間，咪口痕頂癮啊！呢度買咯。冇辦法嘅，因為佢係現場燒嘅，係咪？就算佢樣樣都唔係最標青啊，佢現場燒呢樣都已經係冇辦法媲美得到㗎啦嚇。咁而且啲鵝種又靚咧。你攞個荔枝柴揾個爐。係啊，就喺個餐廳度咁轉，咁你廣州幾難啊？少。好少。即係去到番禺先有啊。番禺嘅做法冇咁好，已經好好食㗎啦。係，咪呢啲就簡單買一份翻屋企頂下癮咁解嘅啫。到放工時間而家5點半啦，哇，好多人喎。咁啊，如果喺海珠區咧，唔講去到好遠嗰啲啊嚇，要買啲水產啊，即係嗰啲蝦啊、蟹啊，咁咧就喺呢度㗎啦，就係呢個沙縣西華市場。我哋好耐未嚟過嘅一個。就係啲猶爾門口呢兩檔就最抵買咯。最佳開咗喺度。係喎，最佳開咗喺度。以前呢一行係賣水果㗎嘛，冇咗喎，全部而家變咗賣呢啲斬料㗎咯。係咯。係啊，梗係呢啲好過賣斬料咯，嗬。變就賣水果咯，21蚊金枕頭，榴蓮啊，老細開緊。好期待，又或者西瓜，大西瓜，哇！現場燒肉先好食噶嘛，係咪？梗係好食啦！哎呀，識食。嚟廣州啊，又可以試下嗱，嗰個地鐵口嘅全季一路咪係咯。係啦，先頭嗰度新開嘅，全季一定唔會失禮人噶啦。咁啊，對面有樂豐廣場。行遠啲又過嚟沙縣市場行下，甚至乎前邊咧寶業路，你話唔行市場，行乜鬼市場？前邊寶業路去睇下啲宵夜街，都仲有幾間開住嘅。我記住啊，沙縣市場如果係 D 出口咧就要爬樓梯嘅，如果我冇記錯 A 出口就唔使爬樓梯嘅。咁啊我哋啱先爬完樓梯上到嚟嗰度咧，對面就係樂豐廣場。好多好餐廳㗎啦，唔需要擔心嘅。佢係嗰個新加坡公司運營㗎，咁佢嗰啲商場咧係為數不多啊嚇，喺上邊咧係可以明火煮食嘅一個商場嚟㗎。
OK 㗎。咁大家記住一定要早啲去咯，唔係就會滿座㗎啦。或者嚟買豬肉，梗係唔會啦。不過豬肉喺廣州市之中咧，呢度啊係算比較平嘅。又不得不講翻嗰個古仔，就係疫情封城前一晚喺呢度搶購豬肉嘅情景啦。係啊，諗唔到兜兜轉轉，而家又有翻啲疫情啦，真係真係諗唔到嘅，好熱鬧啊！另外，如果講到燒臘嘅話，呢一檔都唔錯。咁當然啦，都係要睇翻時間㗎嚇，睇翻佢啱啱出嚟嘅時間。清遠手撕鹽焗雞都係唔錯，唔貴，仲有菠蘿添，10蚊一隻，切好晒。餃子我哋16蚊8，通常咧星期六日朝頭早我哋就會食呢啲嘅咯，即係早餐啊，朝頭早自己煎隻餃子嗰種啊，煎又得，湯滾湯即係水餃都得嘅。好菜雲吞買唔買？你食就買。幾錢一斤啊？呢個？幾廿蚊呢個？16蚊8。終於又嚟到寶業路以往最核心嘅地段，以前呢度咧就聲色犬馬嘅，而家全部封晒條路喎，路都封埋咁過癮咧，冇晒啊！係啊，割韭菜嗰啲咁啊冇人。唔知啦，咁就到時先知咯。係啊，即係睇下你租金去到幾多。係。廣州嗰啲美食街，什麼比如以前寶業路啊，又或者而家西華路點解咁成功？其中一個離唔開嘅因素就係租金平嚇，好多餐廳可以嘗試一下。唔得嘅咁咪唔好鬼做啦，係咪先？佢成本唔高啊！如果你一嚟30萬一個月，北京路嗰啲嗰都做唔掂，60萬咁冇人會做嘅。商場咁你睇下商場入邊係啲咩嘢嘅？除咗連鎖冇樣好食。係啊。就係全部連鎖嗰啲咁嘅。係啊，咁啊唔知到時點啊喺呢度。希望唔好咁貴租金啦，合理啲啦。咁啊廢話少講，我哋去前邊飲夜茶咧，應該係嘛？係咪又一間茶店邊啊？去到再講啦，即係即係廣百新一城嗰度咯。唔知有冇位？係，去到再講啦。不過變到好似楊濤廣場咁就好。我覺得可能似楊濤廣場。還好啲。如果係其他要嗰啲全部都一樣嘅就不必啦。仲要價錢平咧。哇！而家全部拆晒啦呢度，以前咪同阿南哥喺度咁飲住啤酒食宵夜嘅啦。嗰啲餐飲冇晒，以前我哋食。係啊，我最記得有一次喺度睇波，德國對南韓啊，好睇到飛起啊！而家冇晒啦。一路食。咁啊係爛成咁，就真係要改造嘅。入邊好似真係敍利亞風格。係啊。原先諗住去富力海珠城嗰度食晚飯嘅，但係咧呢度又睇見又有個99蚊任選3款喎，睇下咩食。首先有白貝鉗魚、黃牛肉、杏鮑菇炒牛肉，我都係啲小菜。小菜唔啱，我哋想點心。起碼有個雞啊，雞都冇喎。魚生唔啱，算啦。有白切雞136貴啲啦。半隻係白切雞68蚊半隻，136你食咩？太大啦，一例啊30蚊，算啦。嚟到飲夜茶時間，等我睇下個位喺邊度上先。佢哋嘅餐廳呢度係武林廚神啫咩？廣州嘅工資就係咁嘅，早幾日睇過嗰度係開平啊，店長高、廚房主管高嗰啲好正常嘅。咁
咁啊，譬如你收銀啊、服務員啊呢啲，就係咯，5000、6000，洗碗就最唔好講鐘點工啦嚇，講洗碗5000最低嗰種啊講。鐘點係即係兼職啊。嗰啲冇得講㗎啦，點樣上去咧？揾唔翻啲，你識係嘛？於對面廣百佢係改造啊，可能嘅封住晒喎。廣百就冇理由執笠嘅。可以改造下咪好咯，改造下好。呢個年代就咁嘅啦。係啊。喺度不斷咁洗牌啊。不斷洗牌。一批又重新嚟一批。啱。即係適者生存啊。好一個猛虎下山喎！你哋識食啊？梗係食啦，諗下先。梗係好食啦！啲貓條，佢入邊有啲魚肉啊咁樣。健康嘅。有啲貓唔食喎。有啲貓唔食魚。係啊，貓原來都有分好多口味講嘢。貓咪係有人餵嘅，但係呢隻貓咪都好謹慎咯。我哋咧就喺度食晚飯啦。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首先今日係星期5，鹹骨番薯大芥菜又或者話梅豬手係特價。咁啊，除咗點菜以外，又仲有點心嘅炒牛河28，芝士伊麵焗大蝦都係48啫喎。咧又味道啊唔差得嚟咧，又係冷氣夠啊，坐得舒服嘅。最緊要冷氣夠，冷氣唔夠咧幾平都冇用嘅，一係再平啲咯。咁但係你冇道理㗎嘛。呢一邊就係點心啦，佢哋點心係咁嘅呢啲係我呢啲係午市供應嚟嘅啫，仲有特價點心添，應該係食呢個嘅。通常我哋係會揀套餐啦 ABC 餐咁咯，咁 A 加 B 加 C 42蚊啦，依家已經變成。咁啊，如果係一個人咁，其實咧 B 加 C 已經夠㗎啦。咁啊2個人咁咪3味咯，再唔係加多一個。有主食嘅炒飯啊、炒牛河啊，乜鬼都有嘅。甚至乎係汽水都有嘅，艇仔粥咁。4.8折啊！係，而家點心就4.6折，就餸菜就唔打折嘅。所以咧點呢個咧就點講啊？未能將呢個優惠最大化咯。又一間茶點軒咧，係我哋其中一間經常會嚟嘅茶樓嚟嘅。咁啊喺我哋屋企附近都有一間環市路啊。嗰間第2間㗎，而家執鬼咗。咁啊，但係咧就已經冇咗啦。佢應該叫悅新大廈係咪？好似係叫。陶陶居又執埋。係啊，嗰度仲有個陶陶居都冇埋啦，可能業主收翻嚟做。嗰個物業可能收翻啦。係。咁啊，又少一間啦。咁啊，佢哋都好旺場，因為主打一個咧就平。同埋啲冷氣夠，北京路又有，仲有邊間？幾間嘅？中山七係中山七，中山七啲裝修就舊啲，但係都冇問題嘅。冇中山七嗰度都幾靚。落單啊！牛仔骨，佢哋話苦啦。伊麵大蝦滑雞飯，嚟台啊！叔叔阿姨點咗一盤辣嘅烤魚啊！侍應姐姐外省人就梗係話唔辣啦，阿姨食唔到。廣東人嘅就辣㗎啦。好搞笑。唔係啊！嗰隻辣嗰隻唔係嚟啦。呢個係薑汁糕。咁係唔係套餐裏邊嘅？我最初咧以為佢係凍嗰種上嚟，原來有煎條嘅。拎嚟之前你唔知㗎嘛？拎咗係啲台嘅，就係咁樣。我哋廣東人都要食翻啲呢啲先得。台下靚女仲喺度研究緊點樣令嗰個魚
變到冇咁辣，咁啊叫個部長姐姐攞入去處理過佢咯。係咁樣嘅部長食。有少少似過年食嗰啲煎糕咁咯，熱嘅，辣嘅，薑嗰種辣，辛辣。我哋廣東人就係接受得到呢種辣嘅啫。薑嘅辣，嗰啲辣椒，南嗰啲四川嗰啲咪搞喎。辣椒咧，仲要係辣椒油就真係唔得啦。我可以接受到馬來西亞。馬來西亞佢啲辣好過癮，好溫和。其實咧，其實係唔係？其實接受唔到油，其實乾辣椒都接受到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去食嗰啲嗰啲叫咩啊？蘭州牛肉麵啊，其實佢乾辣椒咁樣曬粉嗰啲其實接受到嘅，唔係好辣。辣椒油就唔得啦。佢呢個咧係做到一層層嗰種嚟嘅，一層一層。好食啊！好甜。少少辣味幾好。呢個套餐入邊嘅。呢個點心再加一個嗰個雞飯就係等於22幾多？我記錯，呢個係套餐嚟嘅，套餐裏邊嘅選擇嚟嘅，好似係29蚊加埋個香菇滑雞飯。呢度啲香菇滑雞飯好食嘅。正啊！就係呢個係飲喜酒有人生日先至會食到嘅伊麵大蝦，其實我哋都冇所謂嘅。大蝦伊麵。係啊，有牛仔骨咯，好豐盛喎！呢啲係翻去上下九嗰啲5字茶樓係冇呢啲選擇㗎。佢呢度咧好食啊，算。係啊，應該食伊麵先啦，嚇！哇！性價比唔高嗰間茶樓咯，冇咩講究。擺盤仲幾靚，咁啊蝦係開咗背呢啲唔係鮮蝦嚟嘅。咁啊食個開心，食個暢快，咁嘅啫，係咪？廣州人就好實在嘅。要平靚正啊嘛，係咪？我哋都係咁噶啦，飯添喎，唔緊要啦，食咗呢個先。啲味都搞得幾好。呢啲係嗰啲大嘅餐廳有廚房嘅餐廳先做得到啲伊麵，如果係廚房仔咁啊做唔到。咧純做點心嘅，嗰啲就做唔到呢啲嘅。蒸翻俾你嘅點心真係都冇廚師喺入邊。呢個蒸條魚都仲得噶嘛。有幾間純飲茶嘅啫。嗰幾間唔同。幾好，個蝦咧就肯定唔係話活蝦、游水蝦嚟嘅，但係都唔算太差。個伊麵同埋個汁夾得幾好嘅。都話飲，你話齋，即係如果你係擺酒就係呢啲蝦就換成龍蝦咁樣。係擺酒咪換蝦咯。係啦。其實個伊麵底都係一樣㗎嘛。係，就會變成龍蝦啦，擺酒就。真好食。終於搞掂，重新處理過，呢啲咪以客為本咯。佢完全可以唔按照客人嘅要求做，咁你點錯咗嘛？係咪先？嗰陣時嘅話，講餐飲服務啊，廣州啊，真係叔叔好滿意。咁啊，接落嚟咧，講下呢個先。佢咧有啲做芝士底嗰啲伊麵啊，會好漏㗎。係啊，有時候咧老人家生日咁我哋食飯咯，咁啊梗係叫個伊麵啦，咁啊伊麵通常都係芝士底，以前好中意嘅，咁啊但係咧就會好漏，老人家咧頂唔順，食唔到咁多咁啦。咁啊而家咧就呢一個做得幾好，佢唔會好濃嗰啲奶味，好似係咁堆料落去，唔需要。佢話好結嘅。係。結果頭唔好食。太結唔好食。
即係意思夾兩條咁啊！呢啲係真係當主食都仲可以，超豐盛。哦，咁多嘢食喎！今晚有老婆點餸就係好啊嚇，都食少少飯啦。而且呢個飯大家睇下，睇唔睇到亮點喺邊度啊？我唔講啦。心形飯啊，俾佢講咗出嚟添。心形嘅個缽係蒸飯，冬菇滑雞飯，蒸飯咯。我見人叫過㗎。我哋叫過啦。係咩？喺呢個時候試下個黑燒牛仔骨，呢個咧已經係攤凍咗啦，都幾好食，都幾好食，都唔錯喎。廣州嘅物價咪平過周邊，係嘛？佢成日同大家講話，嚟廣州生活，物價指數低，食方面啊嚇，真係好抵㗎。物價都低，物價樓價比佢哋高啫嘛。係樓價高啲咯。但係如果你話食嘅餐飲同埋物價菜啊、肉啊嗰啲都比周邊低。咁而且仲要醫院一定好過下邊嗰啲城市㗎。唔係，因為你有得計啊，你啲批發市場多啊，仲有你嗰啲網絡啊，即係譬如你一嚟咧第一站先係省城先啦，你所有嗰啲北方嗰啲菜啊、肉啊。集散地喺廣州，集散地喺廣州嘛，然之後再分落去嘛，所以點解廣州平過佢哋？清遠雞啊，都運嚟廣州先啦。係啊，有好嘢嚟呢度先啦。中山啊！我哋上次去中山，唔講個龜苓膏先，淨係講個燉品，係咪文明路平啲先？係嘛？文明路對米芝蓮喎，就算你抽起呢樣嘢唔講啦，其實飲起身。中山嗰個仲冇文明路嗰個咁多料，好似係雞骨咗咁樣。依家唔燉品店。咁啊，市場大競爭啊，大競爭大自然價錢咪可以做平啲咯，係咪？最終埋單103.6，即係原價120蚊個咯，咁啊減咗少少價錢。抵食啊！100蚊咁多嘢食，呢度又整到好靚喎。對面又有全季，哇！咁多全季酒店嘅呢邊，係咪先頭嗰間啊？係嘛？唔係咩？另外一間嚟啊。係咩？對面係飲檸檬茶嘅。嗰個咩嗰度？哇！淨係呢度2間全季喎。係啊，不過外邊就寶業路咯。寶業路宵夜街。係啊，嗰個。食鵝台山鵝都仲喺度，我奇樂多，仲有幾間嘅仲喺度。都有。面仲有炭佬雞煲添，老廣地道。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又食咗一餐好滿意嘅，每一次嚟到又一間茶點篇都唔會令你失望嘅。無論從價錢到食物嘅出品，就算唔係食翻同一樣嘢咧，都係每一次都會令你覺得幾好喎咁。食嗰個檸檬魚啊，就係食得辣嘅咪可以咯。係啊，譬如好似好多人都係兩公婆咁，咁啊叫一個檸檬魚，咁啊叫2個飯咁啊夠嘅。係，下集見，拜拜。